幾一個字？我話俾你聽，你自己諗下。邊個曳啊？邊個曳曳？係咪津津？係咪曳？曳曳係咪要罰？我叫咗你唔好周圍搞嘢，你死都要買。頭先啲糖啊，我講緊喺百佳嗰陣時啊，喊兩地威我啊，我唔會受㗎，你罰企啊今晚。掹住耳仔，快啲掹耳仔，掹唔掹？你錫唔錫媽咪？你究竟錫唔錫媽咪？唔好扭我，你自己喊到啲鼻水流晒咋，你唔好喊啦，你唔喊就冇事。用紙巾抹下，自己抹，自己抹，你唔好行啦，罰企啊，未夠鐘，抹下先，抹下肥肥，自己抹啊，我唔會同你抹，你自己抹，你自己抹，我嬲，你頭先曳，我唔會抹㗎。又要攞個肚，收唔收聲啊？你好啲。你以後仲會唔會舐地？邊個曳？係咪你曳？以後會唔會？唔會係咪？抹下鼻鼻。抹下啲眼淚，你喺街度喊，你自己都講啦，係咪曳啊？下次唔好，知唔知？以後係咪要拖住媽咪行？爸爸又嬲，媽咪又嬲，係咪啊？媽咪嬲，爸爸咧？咁你同爸爸講 sorry 先啦。誒，企喺度講得啦。同爸爸講 sorry。爸爸有事。嗯。同我講。爸爸媽咪。同我講啊。媽咪乜嘢啊？媽咪 sorry 係咪啊？以後唔準啊！下次唔好啦，知唔知啊？冇啦！你咁曳仲有蛋糕食啊？冇啦！你唔好再激我啦，好唔好？如果唔係，我唔要你啦。你大個仔啦嘛，喺街度扭我買呢樣買嗰樣啊？啊？咩相啊？你知道影相咩？冇影相啊！爸爸睇相機咋？咩嚟？唔係睇相啊！媽咪罰你啊！做咩啫？過返嚟啊，津津。媽咪叫你啊！過嚟俾媽咪抱下先。